唔使執啦，有橫琴長隆雙元年卡，等於日日執到錢咁開心啦！跟我嚟，等我帶你見識下咩叫真着數。一卡玩轉2大園區，無限次入園暢玩，想平日去超，定係想1年365日隨時話走就走，任你話事。年卡入園專屬通道包埋指定機動遊戲 Fast Pass， 直接入就得，爽到飛起啊！每年都會有唔同驚喜俾年卡會員，例如有 VIP 專屬嘅活動，玩到肚餓食嘢都有得賺，用年卡餐飲券有85折添啊！仲可以攞慳咗嘅錢叫多2件甜品獎勵下自己。千祈唔好唔記得睇世界級大數都有得平啊！所有數你想點睇就點睇，玩到攰都可以賺，直接半價入住酒店休息，舒舒服服嘆翻晚，着數真係多到數唔晒啊！仲諗快啲買啦！等我都即刻買翻張先。